KK，你安息啦。小心，抬佢翻嚟。叫佢哋停手！吓！你哋停手！你估我俾支槍你會多過一粒子彈咩？支槍到我手有幾粒子彈，唔通我唔知咩？我話而家唔止一粒，你信唔信？只要你冇喐。如果你唔信嘅，仲可以賭多鋪㗎。我想有事慢慢講，等一支槍先啦。啊！阿弟出嚟。KK， 你冇事嘅？做個避彈衣。KK阿弟，過嚟。過嚟。其他人過晒水池嗰邊，係啦嘛。行過水池嗰邊啊，聽到未啊？行。抌晒槍落水池。嚟！抌落，快啲啊！抌落去啊！快啲！過去。KK，走。
文叔，你冇事啊嘛？阿爹，阿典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隻腳點啊？跛咗隻腳，你應該等我高興至啱。阿財，今次俾機會我重新做人。媽，你唔好喊啦，走啦，我哋走啊！再走。Kiki，你唔帶我再走，即係唔係我細佬啊！我走，我自己走仲係人嚟嘅。男人大丈夫，要能屈能伸，走啦！唔走 ，Kiki，帶我再走啊！你聽我話，走啊！快啲走啊！警察嚟緊㗎，走啊！走啊 ！Kiki，拉佢走啊！走啊！讓逝去的光陰消失，自由主宰。阿再啊！人們還道悄悄，我會等你返嚟。天天的更改，現在沒有堅守的諾言，世界已變改。從前如誓盟的愛，早經不復再。夏日漸去，秋天將又來，難言無奈。仍然回望過去，或有傷心悲哀。像夜裏星空，沒法擁抱心內。愛已像個空虛，孤單像愛菜。過去，現在充滿感慨。你我似個小伙子般衷心期待。我要悄悄的走開，請不必感慨。期望你會了解心底這份愛。過去，現在充滿感慨。你我似個小伙子般衷心期待，不必追